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中山大涌鎮一條非常值得一睇嘅古村落，佢個名叫做安塘村。安塘村嘅歷史有650年啦，佢嘅歷史建築係保留得比較完整嘅，現存嘅祠堂有16座，大小嘅廟宇8座。古石板街有1000幾米，係中山宗祠廟宇同埋古石板街保持得最多、最完整，亦都最精美嘅一條古村落。行入安塘古村，感覺上就係到處都係祠堂，隔冇幾遠有一間嘅啦。咁依間祠堂嘅門係關住嘅，我就將個手機伸入個門罅度拍一拍。安塘古村有好長嘅石板路，呢種係清朝嗰時就已經係鋪建嘅石板路，呢個好厚嘅。咁佢石板路下邊呢係清朝嗰時修建嘅排水系統，一直用到依家。好，入去睇下。呢度係你太公嘅。太公嘅，我太公嘅。咁你太公以前係辦私塾啊？哇，好高個門檻啊，要咁樣攬過嚟。嗰個哇，好靚啊！啱先嗰位先生係從澳門翻嚟嘅，好自豪咁大聲講：依間祠堂係我哋太公嘅。依間祠堂咧就係應神臨公祠，佢以前係私塾嚟嘅，亦都係村裏邊讀書嘅地方。依家咧就係安塘書畫院。安塘村咧就出咗好多位嘅國畫家同埋書畫家，佢哋都係姓林嘅。安塘書畫院依家放嘅就係本村書畫家們嘅書畫作品啦。國畫大師林雅京先生話：佢哋細個學畫嘅啟蒙都係村裏邊嘅老師教嘅，而呢位老師係關山月黎雄才嘅師兄嚟噶。8000萬工程之後，呢條村嘅變化大唔大？喺你眼裏邊變化大唔大呢？好大好大，因為咧將好多古蹟同埋有文化價值嘅建築物盤活翻。令到啲村民咧，而家就好多華僑啊、海外僑胞都會聽到呢個信息，都會翻嚟特登翻嚟參觀，懷念自己嗰個故居故土。依家我拍俾你睇嘅呢個民宿係安塘村裏邊嘅一個民宿，呢兩棟樓有100幾年嘅歷史噶啦。你喺訂房軟件度搜索中山安塘村美宿民宿，應該可以揾到嘅。依間民宿總共得7間房，有2層樓嘅。咁我淨係拍咗佢1樓呢一間房，性價比非常之高，150蚊1晚啫。呢棟民宿所在嘅係2棟橋房嚟嘅，但係你點樣先可以揾到呢2棟橋房嘅清晰嘅產權，然之後可以將佢租落嚟做成民宿呢？呢個就需要有關部門做好多工作啦。安塘村嘅8000萬工程就係要將村裏邊好多溶溶爛爛嘅祠堂同埋呢啲年久失修、丟空咗冇人住嘅橋房，將佢盤活起嚟。用佢哋嘅話嚟講，就是要把它活化。你睇到呢間咁靚嘅書房，全部都係100幾年歷史古董嚟噶。呢啲沉睡嘅冇人住嘅橋房，一定要盤活佢，佢先有價值噶嘛。呢間係安塘村嘅安塘美術館，亦都係安塘村引進嘅。咁係清華大學嘅美院教授將佢哋啲瓷器擺喺度做展覽嘅。呢間係2位後生喺安塘村經營嘅一間糖水鋪，非常之幽靜，好舒服。咁主人話佢仲想將旁邊嗰2間盤落嚟嘅，但係喺安塘村好似呢啲咁靚嘅民宅咧，佢係丟空噶嘛，搵唔到產權，呢啲就需要村裏邊做大量嘅工作啦。依家安塘村已經引進咗好多新嘅業態啦，除咗視頻裏邊見過個安塘書畫館、美術館、民宿、網紅店等，仲有呢一間香山書房。呢間醫局咧上面寫住係廣善醫局，應該係以前村裏邊嘅醫院啦，所以安塘村以前真係一個非常之富裕嘅村。呢間係私塾嚟嘅，亦都係讀書嘅地方。仲有呢間就係林氏宗祠，佢係村裏邊最大最老嘅一間祠堂，佢係叫雙桂堂嘅，因為出咗2個狀元啦。呢一間祠堂係3世祖嘅祠堂，建於明朝1506年到1524年，係9子10登科，亦都係佢9個仔加個女婿都中科舉嘅。呢座係村裏邊建於明朝嘅大國古寺，呢一個咧就係村史館啦。如果你感興趣，可以入去睇一睇呢條安塘村嘅歷史。呢度咧上面仲刻住為人民服務嘅，呢度係以前嘅糧倉嚟嘅。中山大涌鎮嘅安塘村到處都係古建築，而且佢離廣州唔係好遠，我哋揸車過嚟都係個幾鐘頭車程啫，而且交通好方便，可以直達。村裏邊食嘢又好平，消費係好性價比高啊！喺安塘村嘅隔籬咧就係呢度南民村啦，咁佢有好多嘅咖啡店啦，好多人喺度好悠閒啦，因為喺南民村咧有大片嘅田野啊。依家你見到嘅係稻田，咁佢唔同嘅季節就種唔同嘅農作物啦，所以你嚟到安塘村一定要過隔籬嘅南民村，有時間過嚟中山大涌嘅安塘村，感受呢度嘅古風同埋民風。多謝你嘅點讚同關注，拜拜。